九巴職工總會話，現時巴士門嘅設計有問題，即使有嘢俾門夾住咧，司機都未必知道。陳建文報導。事件喺朝早7點幾發生，九巴呢架3號線巴士當時駛緊去九龍城，巴士喺界限街177號對開嘅巴士站落客時，一個80歲嘅阿婆落車嘅時候，手袋俾車門夾住，跌咗落地，左腳俾巴士碌過，仲跌傷頭部，事後送咗去伊利沙伯醫院留醫，情況唔係太嚴重。佢嘅家人話，暫時未決定會唔會向九巴追討賠償，就係要睇下呢件事點樣發生咯，同屋企人傾過先可以決定咯。而家最主要病人康復咯。至於出事嘅巴士，事後就翻鑽石山嘅總站等候進行檢查。大約半年前亦曾經發生過乘客俾巴士夾住拖行嘅事件。九巴職工總會理事長簡家強指，依家嘅車門設計令到呢類事件比較容易發生。喺兩隻門閂咗嘅中間咧，都係有4寸嘅橡膠嘅空隙嚟㗎。咁嗰個其實個設計咧就係唔使令到啲乘客或者擺咗嘢落去嘅時間咧，擺隻手啊咁咧就唔會令到隻手咧就有受傷嘅可能。嗰個門如果夾到一啲細過4寸嘅物件咧，即係變咗嗰個感應燈咧係熄咗嘅。咁嘅時間咧就個車長咧可能就覺得架車已經係閂咗個閘，就開車咯。簡家強又指，九巴喺今年年頭曾經話過，會喺巴士落車門安裝一種壓力感應器，如果車門關閉嘅時候夾到嘢，車門就會自動開返同埋俾信號司機。不過到目前為止，只有少數嘅巴士安有呢種感應器。無線